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LoveitPP。大家都知道咧，呢一兩個月咧，我生活咗喺韓國同埋日本一段時間啦。除咗體驗佢哋嘅生活之外咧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佢哋啲美妝啊、護膚品啊。所以今條片咧係非常之精彩，因為我係集齊咗所有今次喺韓國同埋日本，我覺得係必試啦、推薦嘅一啲 products。所以咧，我而家面前咧真係成台都係 products， 包括有護膚品啦、彩妝啦、唇膏啦、hair mask 啦、香水啦，全部都係我而家持續愛用中，所以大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首先咧就由護膚品開始啦，護膚品咧多數咧都係韓國嘅呢一堆，因為我係去咗韓國先嘅，所以咧就買咗佢一大堆護膚品，而都係覺得哇非常之好用，根本都唔需要再喺日本再試其他嘅 products 啦。首先想介紹咧就係呢個麗珠蘭嘅 products 啦，呢個金色系列咧真係啲人話係回春嘅產品，我真心覺得係，同埋我係持續愛用中，每一晚嘅夜晚咧我都用緊嘅。其實佢兩隻 products 都好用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精華嘅部分嚟，係一種水滴型嘅 products 嚟嘅，搽完上面嗰個效果咧係好舒服嘅，佢係好似有一種油份去 protect 你嘅皮膚咁樣。夜晚用完咧，第二朝你就係覺得我皮膚都仲係好嫩滑嘅感覺。咁而呢一支 cream 咧，我就係緊接着頭先嗰支精華咧，就會繼續用埋佢啦。佢搽上去咧，其實佢係一種質地嘅精華嚟嘅，佢唔係話特別稀，亦都唔係特別熱嗰一種。咁而搽完呢兩支嘅感覺咧，我係覺得好舒服嘅，同埋真係有一種有油分啊、被保護啊、被修護嗰種感覺，而你夜晚搽就會好舒服咯。但係咧，我通常就唔會日頭搽嘅，日頭搽我就會覺得好似係重咗少少啦。所以日頭搽咧，我諗相信就係用佢銀色嘅系列會比較好啲。另外咧，我都好中意呢個牌子嘅 Skin Protection Mask，我補翻張圖喺度。呢個 mask 咧，我係用完咧塊面咧係好似哇靚辣辣，同埋個額頭係好似人哋打咗辣光頭嗰種感覺嘅，但係呢個 mask 我已經用晒啦，所以咧我又再試咗另一款佢嘅 mask 啦 ，Burnover mask， 但係反而呢一個咧我冇乜特別大嘅感覺，所以如果兩款呢一個牌子嘅 mask 嚟講咧，我係會中意 Skin Protection Mask 嗰個多好多。我係需要急救嘅話咧，我係一定會敷個 Skin Protection Mask， 再加呢一兩個，你嘅皮膚係真係年輕咗10歲嘅感覺。呢個牌子乾肌嘅話大推，但係日用為主嘅就係 S Nature 啦。呢個品牌咧相對於麗珠蘭嘅品牌咧，我嘅感覺係冇咁大嘅，因為麗珠蘭嗰個感覺就實在太驚豔啦。但係咧作為日用嚟講咧，佢嘅精華啦同埋佢嘅 cream 咧，我都係覺得好舒服嘅，同埋我係自己中意啲係冇乜味道啊、冇乜化學成分嘅感覺嘅。咁呢兩個 products 都完全做到嘅。首先呢一個精華咧，佢呢個水滴嚟咧，大家都見到佢嘅流速係比較快啲啦，所以佢係比較輕身少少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作為日用啊或者妝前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支都係非常之適合。咁再包括埋佢呢個 cream 咧，其實呢個 cream 我係覺得佢更加比精華好用嘅。大家見到擠出嚟咧，其實亦都係嗰個感覺係輕身少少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呢一個作為夜用咧，我自己乾肌嘅話就覺得唔夠嘅。如果油肌嘅朋友可能就會比較適合啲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係超級輕身嘅。如果我夜晚用咧，我就覺得佢係比較薄啲咯，但係日頭用嘅感覺就會非常之好啦。Astra 嘅 Atoll Barrier 嘅 cream 咧，我都係非常之中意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長期於 Oriflame 嘅榜首咧，係喺 cream 嘅系列係真係 No.1 嘅，據說係韓妹最愛。除咗保濕之外咧，係可以加強到你皮膚嘅屏障感覺，而我覺得佢真係做到。佢嘅質地其實係輕身得嚟，但係又好夠保濕嘅，介乎於日用同夜用，我覺得都可以。所以咧，如果有時我覺得日頭比較乾啲嘅時候咧，我其實都會用佢嘅。而夜晚咧，有時都會相對地用到佢，所以我覺得佢呢個算係幾百搭嘅 cream 咯。BT 嘅 Video Shot 咧都係非常之推介嘅，佢係一個300 shot 嘅微針嘅精華啦。呢個咧其實就唔係我用嘅，但係咧佢對於一啲油性嘅皮膚啊，或者毛孔比較粗大啊、有凹凸洞嘅皮膚咧，其實就係非常之好。因為呢個係我老公用緊啊，佢每次用完咧都覺得係個
皮膚煥然一新啦，同埋係減少咗出油嘅情況。再激啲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用埋呢個1000針嘅面膜。呢一個咧1個禮拜只可以用1至2次嘅啫，因為太激烈啦。但係咧用完咧係真係好明顯見到皮膚係乾淨咗啦，毛孔細咗啦，同埋減少咗出油嘅情況。最後咧就係有呢個日本嘅代表，唯一嘅護膚嘅代表就係 DHC 嘅 Olive Virgin Oil 啦。呢一個咧，我係嚟到日本之後咧，真係發現太乾啦，搞唔掂，有時真係好想要啲油嘅成分啦，所以咧我就聽人哋介紹咧，就用咗呢一支。呢一支其實細細支嘅啫，好似係講緊50蚊一支嘅啫。我係中意到其實已經用緊第2支嘅，因為因為佢細細支啦，所以用得比較快啲啦。但係咧佢嘅油粉咧，我係好中意嘅，因為佢又係完全無色啊無味啦，用完嘅感覺係好舒服嘅啫。通常我就係擠一噴，然之後就搽上面，基本上可以頂到晒北海道呢啲-10度啊、-10幾度嘅天氣。我覺得佢價錢唔貴，但係效果又好好，所以我都會再 keep 住買佢嘅。之後咧就到上妝嘅部分啦，base 嘅系列先啦。呢兩支咧，相信大家又係見到佢哋好多人用嚟做對比啊。究竟我中意邊個先咧？我頭先講咗 Clé de Peau 先啦，呢一個係 Correcting Cream 啦，妝前嘅部分嚟嘅。佢嘅 SPF 咧其實得25同埋 PA 2個加嘅啫。我覺得佢最驚豔到我嘅上妝後過3至4個鐘咧，其實因為我係乾肌啦，通常咧都係會開始有啲乾紋啊，有啲甩嘅感覺啦。但係用咗佢嘅話咧，反而咧會令到我有種光澤嘅感覺，呢個係我最驚豔嘅。但係咧相對地咧，我就覺得佢比較乾少少嘅。唔知點解有時即係可能肌膚狀況唔好啦，或者可能日本嘅天氣真係太乾太凍嘅關係咧，我喺呢2個月咧其實唔係點樣用到佢。但係我相信如果佢係喺香港用咧，就應該會發揮到佢最大嘅用處嘅。所以呢一支咧，暫時我唔係話好成日用，但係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好用嘅 base。但係咧嚟到日本之後咧，我每一日咧其實我就係用呢一隻為主嘅。呢一支咧反而我係覺得佢上妝後搽完一陣咧，佢已經係有佢真係所講嘅 tone up 嘅作用啦。佢係薄薄搽一層咧，已經令到你塊面會好有光澤啦，同埋令到你個妝係 keep 得好好。咁如果價錢上咧，其實呢一支我冇記錯，即係105蚊左右。而呢一支咧就要300幾蚊左右嘅，我覺得要睇天氣做人啊。如果係潮濕啲嘅天氣咧，就可能呢一個略勝，但係暫時嚟講咧，我係中意呢一個多啲嘅。但係兩支都會推介。之後就到化妝品嘅部分啦。化妝品咧反而就係日本嘅牌子優勝多啲嘅。首先好想推介咧就係呢個睫毛夾啦，佢係 Excel 嘅，就係呢個39mm 係超級 wide 嘅睫毛夾嚟㗎。佢呢個咧係好靚㗎，同埋咧係好易夾咯。夾完之後咧，你啲睫毛就好似即係太陽花咁樣。再加上咧，我就用埋呢一支 Maybelline 嘅呢一支粉紅色嘅睫毛液，都完全係 best combo。我出咗全日街啦，北海道落雪啦，落雨嘅天氣啦，佢都係令到我嘅睫毛咧都仲係好似太陽花豎起一棟棟㗎。但係呢個 XL 嘅睫毛夾咧，佢唔係間間藥妝都有得賣，我係喺 Loft 嘅時候先揾到佢嘅。咁呢個就大家都好熟悉，甚至乎應該香港都有。有少少缺點嘅，因為佢個刷頭咧，相對於我嚟講，我唔係覺得特別好搽嘅，所以咧佢係要小心翼翼啦，同埋係唔可以用太多咯。咁而另外咧，我都買咗一支咧就係 Canmake 嘅睫毛液嚟嘅。呢個刷頭咧就係勁幼細嘅，係黑埋眼搽你都唔會出錯嘅。但係咧我就覺得佢持久度咧就冇咁好啦，所以咧我通常就會用嚟搽下眼睫毛，我就覺得效果唔錯。Atoss 嘅眼線筆系列啦，呢個咧都係上網見到人哋介紹，所以買咗翻嚟。其實我係好耐冇用過眼線筆噶啦，但係咧經過原來用翻眼線筆都係唔錯。我係買啡色嘅系列，佢都幾持久同埋係幾易滑嘅，所以都係持續愛用中。嗱，去到唇部嘅產品啊，推介嘅就係呢4款。首先咧就係呢一個 Mistine， 一開始咧我係俾佢嘅包裝咧吸引住啦，係超靚。我唔知點解支唇膏又要做到有呢個係雲石定係唔知乜嘢，跟住上面咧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咁樣啦。買咗翻嚟之後咧，都覺得佢唔係淨係得個外表都幾好用嘅。我買嘅咧就係呢個 J03嘅顏色啦，佢係咧偏向豆沙少少嘅粉紅色。呢隻色咧我都幾日常，同埋係好百搭咯，一個好溫柔嘅顏色。今日我呢條片咧都係用緊呢隻顏色嘅，佢上嘴嘅感覺都係比較靚身少少，所以我係好中意嘅。我記得價錢唔係特別貴嘅，就好似
70零蚊支咁樣嘅啫。大家嚟日本嘅話可以望一望，佢有好多顏色都好靚，同埋包裝真係超靚啊！你拎出嚟搽，人哋都覺得哇，你啲唇膏幾特別喎。係 Roman 啦，Roman 咧其實係韓國嘅牌子，但係我喺日本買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都係最新出嘅系列，係一個唇釉嚟嘅。我買嘅顏色咧就係09號色。Tint 嚟講咧，佢嘅質地咧唔算特別乾嘅，同埋上咗嘅顏色咧都係好春夏天啦，好粉嫩嘅紅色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咧。Kate 嘅 Monster 嘅怪獸唇膏啦。呢一個最近都係好紅㗎啦，其實佢真係幾好用嘅，因為我買咗兩隻顏色嘅，一個就係02號色啦，一個就係03號色。其實佢嗰個質地咧真係好順滑啦，同埋係好令身好潤啦。喺乾燥嘅情況或者係你有死皮喺個嘴起嘅情況咧，佢都係令到你搽得好靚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缺點嘅就係我唔係好拿捏到佢扭出嚟嗰個成分，佢有時會特別長咗，有時咧扭極又冇乜嘢出，所以唔知係咪因為呢個情況，我覺得佢係冇咁襟用嘅，好快就用完㗎啦。但係都係好似60零70蚊一支，但係佢嘅質地配方咧，我覺得係幾好用嘅。我比較常用嘅其實就係02號色嘅，03號色就真係要比較秋冬啲啦，型格少少嘅。02號色就係比較有活力嘅顏色，所以我多數都係用02號色，同埋已經回購咗多一支㗎。就算佢有以上呢個缺點都好，我都覺得佢嘅質地係幾靚嘅。之後咧就係 Etude 嘅唇部精華啦，呢一支精華咧其實我好多年前已經喺愛用當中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後尾佢冇出，到呢1-2個月咧先真正復刻咗呢一支嘅唇部精華，所以我今次去到日本咧我都會買翻嚟用。佢係一個真係好基本嘅保濕嘅精華啦，或者有時候可能啲天氣係比較乾啲嘅話咧，我都會再上一層，令到佢可以令到個嘴比較保濕啲，同埋係真係令到你個嘴冇乜死皮嘅。就係呢個頭髮嘅保養系列啦。想介紹咧就係呢個 Aureus 嘅系列，3支都係唔同嘅粉紅色，勁少女心同埋好靚。呢一個咧，首先一開始注視到嘅就係呢一個 Hair Water， 佢話喺啲藥妝成日都缺貨啦，同埋話係大賣人氣嘅產品 No.1 嘅。因為咧我每一日都會夾頭髮啦，咁我通常就會乾髮用嘅，乾髮就會噴濕啲頭髮。咁其實佢就已經令到你髮尾咧係有種滋養嘅感覺啦。之後 Hair Milk。咁呢個 Hair Milk 咧，其實就係頭髮去做一個修護啊、保養嘅效果啦。佢咧就係一個精華嘅感覺嚟嘅。咁我通常就係噴濕完啲頭髮之後咧，就會搽上啲頭髮度，之後先再夾頭髮。咁成個感覺咧係同你就咁齋搽呢個髮尾油咧係爭好遠。用咗個零星期咧，我都覺得其實個頭髮嗰個滋潤嘅程度啊，同埋乾燥嘅情況都有改善咯。所以後尾我就買埋呢個 Hair Mask 啦，就係洗頭嘅時候用，個效果都唔錯。佢咧1個禮拜淨係用1-2次嘅啫，但係用完嘅第2日、第3日咧，你都會感覺到我前2日係真係用咗呢個 mask 咯。所以大家嚟日本嘅話咧，都可以買呢一個牌子嘅護髮產品，佢嘅價錢都唔貴嘅，好似70零80蚊一支 product 咁樣咯。但係我覺得佢性價比幾高，同埋真係好靚呢個粉紅色。之後咧要推薦嘅就係呢個日本嘅去水腫丸啦，佢係對於你塊面啦同埋隻腳咧係有減輕嘅作用嘅。但我想講真係幾 work 嘅喎，因為咧臨瞓前咧我係會食3粒啦。朝早如果要影相啊要拍片嘅話咧，其實係感覺上都爭得幾遠嘅。同埋咧你自己起身嘅時候咧，覺得自己個塊面冇咁腫啊，你相對地都覺得精神啲，同埋唔會話要靠杯咖啡去幫你去水腫咯。咁我隻腳咧就冇乜特別感覺嘅，但係我老公食完咧都覺得係有啲 feel。最後咧就想分享呢個香水嘅品牌 Shiro 啦，佢就係北海道一個以天然成分去製造 product 嘅一個品牌啦。其實嗰陣時喺北海道咧，我已經有去過佢嘅專櫃啦。嗰陣時係超級多人嘅，咁但係好多 product 都缺貨啦。但係我已經深深咧愛上咗一隻味，但係我就冇買到嘅。但係之後翻嚟東京咧，又再去佢鋪頭試，真係忍唔住啦。呢一個香氣咧係 Freesia Mist， 我係入面最中意嘅味道，因為佢係一個好清新、好甜嘅花香，亦都有少少果香味嘅。大家如果嚟日本嘅話咧，一定要去佢哋嘅專門店度聞下呢隻味。呢個味道係真係令到你心情極好啦，好幸福嘅味道啦。咁同埋呢一個 hand cream 咧，我係喺鋪頭試完咧，係持續到真係3-4個鐘咧。我一撳電話啊，或者一攞嘢啊，喺度整下頭咧，我都仲聞到佢呢隻味咯。未試過遇到一個 hand cream 係可以咁香同埋
係咁持久嘅味道，所以我決定就要買佢啦。價錢好似係220蚊左右一支嘅，如果退完稅。香水咧佢分咗50ml 同100ml嘅，咁呢個就係50ml啦，就500零蚊一支。如果係100ml嘅話，就好似係700定800蚊一支哦。呢個品牌嗰個香氣咧係真係好持久咯，所以我係好中意。用完咧，我又係會即刻好想再買翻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今次喺韓國同埋日本買到嘅好物啦，同埋啲持續愛用中嘅產品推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如果有任何問題咧，記得下面留言話我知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